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阿奴，我係 Cindy。咁咧，今期咧，我哋想同大家一齊傾一傾呢個泰國嘅經濟，因為我哋咧就上個禮拜啱啱翻嚟出差喺泰國出差翻嚟啦。咁我哋咧都想同大家即係有幾個方面、3、4個方面同大家一齊去角度去睇下泰國經濟嘅。咁其實首先有一樣嘢係好得意嘅喺泰國留意到咧，就係啲人咧，我覺得係後生嘅。即係我哋基本上去好多地方咧，你都見唔到老人家啊！唔知係因為遊客區啊，定係點解啦？咁無論係行公園咧，都係冇老人家嘅，係真係好少。所以即係是但一個咧，我即係是但睇到一個人咧，佢都係40歲左右以下，係40歲以下。咁呢個係我哋直覺啦。咁我哋睇翻個數據，其實都係啱嘅，因為個年齡嘅中位數咧就39.7，所以即係50%嘅人都係40歲以下。咁呢個同經濟有乜關係咧？咁其實好簡單，因為人口咧越年輕咧，咁個經濟未來個錢咧就越大嘅。咁暫時咧就因為泰國而家嘅人口結構咧就係45%嘅人咧係25歲至54歲。咁另外咧就0至10歲同埋15至24歲呢個年齡段你都有30%嘅人。咁其實差唔多70%半嘅人咧都係54歲樓下嘅。所以就咁睇咧，我覺得咧泰國咧即係個經濟前景咧係唔錯嘅，因為佢都仲有人口紅利可以食下。比起日本好咯，同埋比起中國好咯。不過其實佢都有一個趨勢嘅，即係其實90年咧就佢好似個生育率咧係就開始下降啦。係每個家庭生2個嘅。咁而家咧好似去到差唔多去到1點幾，即係可能平均每個家庭生1個。咁其實都係有一個下坡嘅一個趨勢，不過咧暫時咧，我覺得咧就佢而家個人口結構咧係健康過即係好多國家日本啊，即係中國啊呢啲國家嘅，所以其實我睇咧就人口嚟講咧就佢個情景都唔錯，即係佢勞動力係充足嘅，係啦。咁你覺得去旅遊嘅話，你覺得泰國旅遊點樣？嗱，另一方面咧就旅遊。咁其實我嘅直觀咧係照樣係好火爆嘅，即係我覺得即係都即係夜市咧都係好多人嘅啊，咁就睇嚟大家都係即係呢個疫情完咗之後咧，其實都係唔少人係揀咗泰國。其實疫情之前泰國都一路係好火爆嘅，即係旅遊嘅即係熱門嘅景點啦。咁其實即係外國嘅人，其實佢哋都好多人係會去到我哋睇下啲數據啦。咁其實咧，你會見到咧，去到2020年嗰陣咧，咁就急插咗落去啦。咁因為疫情嗰個關係啦。咁其實當時咧，泰國政府咧係採取咗好多措施咧，去令到翻啲遊客可以可以翻嚟咁樣嘅。即係可能好早佢哋已經開始開放啦，甚至咧去到即係因為疫情嗰陣，我哋都有去泰國出過一次差嘅。咁嗰次出差咧，其實所有嘅配套咧都非常之方便啦。佢哋會 mark 晒，即係嗰啲酒店究竟有冇即係呢個係咪許可嘅酒店啊？咁佢哋有冇一啲關於可能例如做檢測嘅一啲安排啊？其實可能去到嗰度咧，即係唔似香港咁樣可能要7日啊或者14日嗰種隔離啦。可能你就係隔1晚，咁你第2日就可以出去玩嘅。其實基本上同你喺酒店休息1晚冇乜分別嘅啫。咁所以對於遊客嚟講咧，其實當時泰國都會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即係我覺得最主要嘅原因都係因為泰國即係有大部分嘅 GDP 都係由旅遊業去支撐啦。咁當時其實疫情封關咧，其實對佢哋嘅影響都好大。咁佢哋都會好想盡快可以回復翻好似之前咁樣。咁我哋睇翻數據咧，其實去到2024年都慢慢攀升翻去翻呢個2020年嗰個水平啦。咁所以即係泰國喺旅遊業就 recover 得好好啦，真係。同埋因為佢喺呢個即係旅遊業喺個 GDP
嗰個比重咧係佔到18%嘅，所以其實起碼有18%嘅經濟都要靠旅遊業啦，所以其實佢係行先咗一步咧，即係喺疫情期間都行先咗一步，就係採取呢個1日嘅隔離，咁測完核酸你就可以出去玩，咁佢都因為都要快啲，即係令到啲人即係有嘢做啦，即係經濟恢復翻啦。咁所以其實咧就暫時咧嚟睇咧就嗰個旅遊業暫時嚟睇嗰個趨勢係好嘅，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客源嘅國家咧就有減少到嘅。係邊一個國家咧？中國客少咗中國客，咁點解咧？就有幾個原因啦。咁有啲人咧就話之前有一套戲嘅，咁就叫做《孤注一擲》。咁咧嗰度咧就講咗一啲東南亞嘅一啲詐騙嘅一啲事啦，同埋嗰啲咧嗰啲嘢已經係 based on 嘅真實嘅故事嘅，所以啲人咧睇咗套戲就唔願意去呢啲東南亞地方啦。所以唔單止泰國係包埋咩越南、緬甸啊呢啲，即係中國人都少咗去，因為好驚係嘛。所以其實咧。上年咧就2023啦，就中國咧得340萬嘅遊客去，咁其實之前高峰期咧其實有1000萬到嘅，所以佢減少咗70%。係啦，所以其實咧泰國咧喺旅遊業方面咧，所以可能啲外國即係歐美啲客可能冇乜所謂，因為佢冇睇過呢啲戲啊嘛，咁會冇呢個壞嘅印象，但係就。即係佢如果要攞翻個信心俾中國嘅遊客嘅話咧，可能佢要做多啲功夫啦。可能不過我都有聽講咧，就係泰國咧喺2023年即係年底定唔知10月左右嘅時候咧，就俾咗呢一個免簽俾呢個中國嘅遊客嘅。咁可能都係關於套戲啦，即係影響都好大咁樣。咁如果做免簽，其實可能就想嘗試吸引翻啲中國遊客咧，去到佢哋當地消費咁樣嘅。係，咁呢個旅遊啦，咁另外一方面咧，我都留意到咧，其實因為我哋有一期係講電車噶嘛，咁其實喺泰國電車多唔多咧？完全唔多，好少，基本上睇唔到有咩電車。咁呢個點解會咁咧？咁就其實我哋嗰日咧經歷過一次停電，咁喺酒店即係朝早好似唔知5點幾開始停到11點咁樣。咁其實呢個電力嘅供應咧喺泰國咧，好似係唔係好穩定嘅？係幾唔穩定嘅。我哋去咗幾次泰國都係停電嘅。咁呢樣嘢其實我諗喺泰國唔止係，即係因為我哋今次去曼谷啦。咁之前其實去過清邁嗰邊咧，啲電力供應咧都係幾唔穩定下，即係可能會因為天氣啊，因為啲電線桿唔知點解俾啲松鼠咬啊，咁其實就可能會因為咁樣停電㗎啦。咁所以其實個電力嘅供應嘅唔穩定，其實都可能會令到即係你揸住部電車咁，你都要叉電㗎嘛。咁其實都比較難啦。咁但係其實咧睇個數據咧，就係上年咧其實電車咧喺泰國都賣得唔錯嘅。咁呢樣嘢其實我都有啲 question 嘅，即係例如你真係買，即係當地人真係買咗好多電車啦。咁但係咧，其實電車個配套都好重要㗎嘛。即係我哋之前有講過，可能就係你都要叉電㗎嘛。咁而家中國咧，咁叫做即係可能我諗全個世界裏面最多電車嘅一個國度啦。咁可能就係即係可能中國可以 public 叉電嘅比例咧，大概係3架車咧就用1個充電樁咁樣嘅。咁但係泰國咧喺2020年年底咧，其實佢哋大概咧全個國家咧都係得2500個電樁左右。咁而佢嘅比例就大概喺20:1啦，即係20架車就用1個。咁如果上年買咗好多車嘅話咧，咁其實有專家就覺得可能而家係得即係可能30個裡面30架車咁就用1個電樁。咁其實成件事就都唔係好 make sense 嘅比例，所以我對於即係電車喺泰國點樣推廣都有啲 concern。咁其實咧，佢都要喺2方面去改進啦。如果真係佢想開發個電車市場，咁首先咧就電力供應嘅穩定性啦，同埋就係基建，即係呢個充電樁嘅配套，會唔會即係加速即係建多即係建多啲呢個充電樁俾啲用家咧？咁
係啦。所以暫時嚟睇咧，就呢一刻咧喺泰國咧就個電車個市場係好細嘅。係。咁之後會點樣咧？就真係要睇翻呢兩個因素咯。係啊，暫時我唔覺得好樂觀咯，即係對個電車嘅情景係啦。因為就算喺曼谷啦，即係叫做首都啦，咁睇過啲電車嗰個比例咧，其實即係佢最好多嗰啲電樁咧，都其實集中喺曼谷呢個地方。咁如果連曼谷其實都冇咩電車咧，咁你可想而知，其實其他泰國嘅地方都唔會有太多電車嘅。雖然佢賣咗好多架出去，咁但係好得意咁樣咧，雖然就冇咩人，即係冇咩電車啦，但係其實好多電車廠咧係搬咗去泰國嗰邊做生產嘅，係啦，好似比亞迪咁樣啦。咁比亞迪喺嗰邊都有賣廣告啦，我哋都有見到。係。咁其實呢個就另一方面啦。咁因為佢嗰度開電車工廠咧係有優勢嘅，因為泰國咧喺東南亞即係東盟呢個區域入邊咧，其實佢個製造業係好啲嘅，比其他國家。同埋咧就佢個人工嘅成本又唔算太高，同埋勞動力又充足嘅時候，咁啲大嘅電車廠咧都中意喺嗰邊咧起一啲工廠出嚟，咁就佢個電車生產個成本就唔係咁高咯。咁就佢生產咗啲電車就出口咗其他地方。但係可能佢自己咧未必買到咁多，但係可能佢就出口咗去其他國家，即係俾其他國家即係電力充足嘅地方去用。咁再加埋呢一個，即係好多地方而家去中國化啦，咁就將好多工廠就搬翻去東南亞。咁其實泰國都因為咁樣，其實都佢嘅出口咧都升咗唔少嘅，你可以見到。係啦，其實咧就都睇到18年開始喺中美呢個貿易戰啦開始，咁嗰陣時開始咧就其實中美關係就越嚟越緊張嘅。咁所以其實咧講到呢啲即係歐美呢啲開始講緊呢個咩去中國化、去風險化咧，咁其實反而咧對呢啲東南亞嘅國家咧有啲係一個機會嚟嘅，即係譬如泰國佢同中國關係又唔差，同歐美又冇乜特別嘅瓜葛，咁其實咁你如果唔揀中國嘅產品，你都會揀即係佢所謂去風險化，咁你唔揀中國嘢，咁你可以揀翻泰國嘢啦。係，所以呢個對佢嘅出口都有啲支持嘅，係啦。咁泰國其實最近咧都講緊一個新嘅概念啦，就係呢個泰國嘅東部經濟走廊啦。咁咧就令到咧其實呢啲可能曼谷啊、芭提雅呢啲地方咧多咗好多人就留意當地嘅房地產啊。咁即係好似香港人咁樣咧，而家可能喺香港你要買一個400尺嘅單位，如果喺屯門買咧你就350萬，你喺奧運買咧就700萬，如果尖沙咀買就900萬。咁如果喺呢個泰國買咧，其實一個單位可能大概係100萬左右嘅啫。咁呢個咁平嘅價錢咧，其實都吸引咗好多人過去，即係可能會睇下樓啊。咁尤其是即係泰國都係一個旅遊嘅一個勝地啦。咁好多人都會考慮咧喺嗰度置業嘅。咁你自己有冇考慮下去泰國置業咧？我諗咧退休係一個選擇咯，即係你而家喺嗰邊我唔知可以做啲咩，所以其實你話過去定居就應該冇乜考慮嘅。但係我覺得就即係退休嘅話，咁個樓又唔貴，咁嗰啲生活都算方便嘅，係啦。咁所以我覺得都會考慮下嘅。咁好多人可能即係去泰國買樓，諗住可以攞去炒啦。其實都有睇過，可能當地即係好多買家咧買嗰啲樓翻嚟咧，都講話其實短期內即係好似香港咁樣，即係可能1年轉手或者可能幾年轉手幾次咁樣。其實呢個情況咧喺泰國咧係真係比較少嘅。咁如果你真係諗住去泰國買樓咧，就唔好將佢當係一個即係好短期可以做炒賣嘅一樣嘢，因為始終泰國咧佢嘅房地產佢係供多過於求，就唔似喺香港即係你地少人多咁樣，咁你買即係你真係即係你就得咁多地，咁你就得咁多樓咁樣，咁所以泰國買樓同香港買樓可能即係唔係好同啦，咁但係我覺得咧退休去泰國，即係可能而家買定退休就去泰國
度退咧，其實應該 OK 嘅。咁當然啦，即係。買樓都要睇地段啦，睇呢一個交通啦，睇配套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可以見到咧，其實遲啲咧芭提雅嗰邊咧就會開始有一個經濟嘅發展啦，會當係一個呢一個東部經濟走廊嘅一個核心嘅區域咁樣啦，咁所以而家都有好多樓盤咧都喺香港即係睇緊咁樣噶啦，即係賣緊咁樣啦，或者可能會推廣咁樣啦。咁同時咧，其實喺曼谷咧到呢一個芭提雅呢度咧，咁佢哋都諗住收一條呢一個高鐵嘅，咁所以即係我哋都可以睇下遲啲泰國會點樣發展落去啦，咁睇下有冇錢可以去嗰邊買樓退休啦。好。其實佢發展緊呢個東部經濟走廊咧，咁可能都會升職嘅，我諗都少少，即係都有機會。即係喺嗰邊買樓嘅話，可能有升值空間，但係未必好大。係啦，就好似你之前所講，即係炒賣唔係嗰邊嘅一個風格咯，即係投資風格係啦。好，咁啊，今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就我哋從唔同嘅方面，即係唔同嘅角度分析咗呢個泰國經濟。唔知大家同唔同意我哋嘅觀點咧，就歡迎大家留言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亨達集團推出競猜黃金收市價嘅活動，喺3月28號之前估到3月29號嘅黃金收市價，就免費送你5兩金佛，約價值港幣10萬元。活動連結就喺下方資訊欄，大家快啲參加啦！